各位親愛嘅觀眾，有錄影嘅時間啦！我今日嘅話題又係仗義每當屠狗輩，無情盡是唔講錯嘅人。點解咧？我嘅情緒係咁激動嘅咧？咁咧，不過咧都唔好咁激動啦。咁咧，等我咧就咧講翻我嘅論點。點解我冷靜落嚟咧，就要向為大家分析一下咧？點解咧仗義係每當屠狗輩，而無情盡是唔講錯嘅人啊？咁我頭先係講過咧。我話我跟咗咁多司機咧，個個講粗嘅人咧都教咗我好多人生嘅道理嘅。點解咧？舉一個好好嘅例子，我跟阿 A 君，佢教咗我好多人生嘅道理。佢同我講過好多越南嘅歷史啊，講咗好多走難嘅歷史啊，好多人生嘅辛酸啊，點樣去難民營啊，點樣俾啲喺菲律賓難民營俾啲菲律賓人嗰啲難民營嗰啲菲律賓人欺負啊，點樣敲詐佢啲錢啊，點樣敲詐佢哋到一仙都冇咁樣去離開難民營啊，買一碗飯又要收好多錢啊，之後咁樣，如果咪就我喺飯難民營嗰度好似俾人不垃圾咁樣，要不咁樣先可以走得出難民營，要等人贖佢出嚟啊，咁樣搞到好似坐監咁啊，有時又要俾啲海盜打劫要死啊，有時又俾啲海盜奸殺啊，即係有好多問題咁樣喺啲難民營嗰度。所以基本上咧，其實講翻難民問題，以前喺菲律賓啲難民營咧，就經常咧出現咗嗰啲敲詐好多唔好嘅事。喺香港難民營就比較好啲，大家都好多好慘嘅故事。喺香港難民營咧，又有啲呢度3年就走唔到啊，即係好似浪費人生又賺唔到錢，好慘，同屋企分離啊。講好多人生嘅故事，佢又講俾我聽嚟食煙點樣搞到高血壓啊，講到爆血管搞到中風啊，搞到同屋企人又好即係好擔心，會搞到啲手腳喐唔到啊，搞到啲司機一齊戒煙啊，講好多故事俾我聽，即係又講俾我聽有好多佢點樣賺錢啊，點樣一個人努力喺度做嘢啊，捱咗幾多年啊，點樣比之前俾人蝦咗3年啊，之後好低人工啊，之後後來嗰個人啊就俾工會發現，啲公司發現咗佢呃啲工人啲錢，之後後來過入晒工會咁啊，生活安定咗，又買到屋啊。呢個就係講粗嘅人講俾我聽佢嘅人生嘅故事。另外一個人咧，我就問佢：呢啲係咪藍籌股定紅籌股，還是買美國股票嘅？佢就呢啲係我私人同你講。我就話呢啲人咧，就係咧仗義每當屠狗輩，無情盡是唔講粗嘅人。呢啲係我嘅私隱。我話俾你聽，呢啲咁嘅人咧，就係咧棋低一着。有時咧，好多人咧聽你咁嘅説話就唔出聲，咁但係咧，我咧就會咧用呢個機會咧錄個 video 咧，去令我記得呢一本書係咧講啲咩嘅。呢本書咧就係漢字圖解漢字，係咧顧建平著嘅，係咧中國出版集團東方出版中心出版嘅。呢一個咧就係我公開我嘅私隱俾各位知道啦。所以其實咧，所謂你話我嘅私隱，你使唔使咁樣講咧？咁其實有時啲人講得好圓滑嘅人又有，好唔圓滑嘅人又，不過又好。呢啲人咧明槍易擋，暗箭難防，咁令到激動到錄個 video 出嚟咧，同各位講下點解咧？講粗口嘅人咧係會教到你好多嘢，唔講粗口咧而乜都唔講俾你聽人咧，先至係呢個世界最壞嘅衰人。所以就係點解咧？仗義每當屠狗輩，無情盡是唔講粗嘅人。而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好多人咧就係公開個隱私咧，所以就發咗達啦。舉個好例子，萊溫斯基，因為佢公開佢同克林頓嘅緋聞，所以出咗名，出咗一本書之後就發咗達啦。因為嗰個書嘅版權都好貴㗎，你自己查下睇下佢賺咗幾多錢啦。第二個巴菲特，佢公開佢自己買咩股，明星效應，佢一買親咧即刻升嘅，佢知道套翻現出嚟，你睇佢賺咗幾多億啊？第三，李嘉誠，佢咧次咧一買開股咧，佢因為港交所規定咧，你買幾多股咧，太大股數要公佈噶嘛。一有消息李嘉誠喺邊度入股咧，啲股民就跟住買，因為明星效應。咁之後咧，佢就可以套到現出嚟。咁你又問下佢賺咗幾多億，或者咧你唔需要講嘅話，你睇下查下啦。李兆基，佢會講俾你聽，有時喺啲新聞度佢買咩股，又有明星效應，啲人跟住買，佢又可以套到現啊。呢啲人係咪公開私隱咪發到達咯？你咁樣唔講，人哋咧聽咗唔擺個心度，好似我咁錄個 video 出嚟記得一本書，咁咧我又學到嘢啦。咁咧所以就希望各位明白咩叫仗義每當屠狗輩，無情盡是唔講粗嘅人。話俾各位聽，講粗嘅人鬧你咧，鬧完唔會放喺個心度；唔講粗嘅人鬧你，唔用粗口咁鬧你咧，其實嗰啲人先係最衰嘅人。仗義每當屠狗輩，
無情盡是唔講粗口嘅人。咁呢，就呢本就叫《圖解漢字》啦。不過呢本書幾好㗎，又係呢，有呢甲骨文啦、金文啦、小篆啦、楷書咧，仲有簡體字添㗎。佢又講咗漢字嘅變化啦。咁呢本書就係咁啦。